年頭啦到年底啦，都係學緊希伯來書。嚟到咧講到信心 ，thank you 你。講到信心咧，今日咧11章個題目咧係信係動與活喎，唔係活動喎，係動與活喎。我哋一齊睇下咧，今日我哋會講啲咩？咁咧早排咧，我個女咧我有個細女，有個大女啦。細女係4歲，大女10歲。我4歲個女咧，早排睇咗一個廣告啊，賣芝士嘅廣告。咁佢睇完之後，佢就問我：Mum，芝士係咪 healthy 㗎？跟住我話：佢芝士 healthy 㗎。我諗住咧預備咧連串咁鼓勵佢食芝士㗎啦，因為佢唔食芝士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聽完我兩句，佢就話：咁我去攞芝士薯片食先。跟住我就係 no， 芝士薯片嗰啲芝士係假㗎，我嗰啲唔係真芝士嚟㗎，你唔可以，嗰啲芝士唔健康㗎。我哋咧基督徒，我哋咧都成日話信心係好嘅，我哋有信心係好嘅，健康嘅。但係咧，原來不知不覺我哋培育咗自己好多假嘅信心。我哋不知不覺咧食咗好多假嘅芝士都唔知道，食咗好多假芝士。神俾我哋有穩固嘅生活，有健康嘅家庭，有事業，唔使驚冇飯開好感恩，好感恩。但係咧，原來咧，我哋慢慢培養咗一種黃大仙式嘅信心。咩叫黃大仙式嘅信心呢？就係我哋許願，神俾我還願咯，感謝神啊！冇錯，神俾我哋嘅時候，我哋要感恩。但係真正嘅信心係神冇俾我哋，我哋都要感恩。真正嘅信心唔係我哋得到啲乜嘢，而係我哋由裏邊發出嚟嘅一種好真實嘅信靠。今日咧，我哋一齊嚟睇下聖經裏邊呢個人呢，佢點樣喺裏邊活出一種真正嘅信靠出嚟。我哋睇下佢嗰種信喺佢生命裏邊呢，點樣帶到嗰種信靠出嚟。希伯來書咧11章，我哋好熟嘅經文，第1節，11章1節，信就是對所盼望之事有把握，對未見之事有確據。哇，好熟啊！呢節經文係咪11章1節，大家好中意。咁但係呢，原來呢個唔係信心嘅定義嚟嘅，唔係信心嘅定義嚟嘅。因為其實呢，由希伯來書11章2節到40節，先至講緊乜嘢係信心。11章1節只係一個信心嘅揭幕，第2節開始到40節。一路就數咗好多信心嘅人物，話俾我哋知信心有啲乜嘢嘅元素喺裏邊。今日咧，我哋睇嘅係挪亞。挪亞嘅信心係有啲咩元素呢？我哋睇下呢挪亞有啲咩咁特別呢？我哋睇第7節，淨係1節經文。我哋一齊嚟讀啊！不如第7節，因着信，挪亞既蒙神指示他未見的事，動了敬畏的心，造了方舟，使他全家得救。挪亞嘅信心係一種對神非常信靠嘅信心。我哋陣間一路就會睇佢點樣信靠法咧。而經文裏邊咧就講到佢呢個信呢係驅動咗佢一個敬畏嘅心。嗱，第7節嗰度講到話，神指示挪亞睇見一啲未見嘅事，然後挪亞就動了敬畏嘅心，做了方舟。咁神指示挪亞乜嘢未見嘅事呢？神指示挪亞乜嘢未見嘅事呢？創世記第6章呢就話俾我哋知，神吩咐挪亞去建造方舟嘅時候一段嘅說話。第6章嗰度講，神對挪亞說：我已經決定
一切肉體嘅大限將到，因為他們使地上充滿殘暴。我很快要把他們和大地一同毀滅，而你要做一隻歌斐木方舟。跟住後邊咧就講到隻方舟係點樣做。跟住咧，我很快就要使洪水臨到大地，毀滅天下一切有生命氣息的肉體，地上一切的都要滅亡。但是我要和你立約，你要進入方舟，你的兒子、妻子、兒媳婦和你都要一起進入方舟。神指示挪亞呢件未見嘅事呢，就係大地會毀滅嘅事。第17節講到，佢話神會用洪水毀滅大地，有生命氣息嘅肉體都要滅亡。呢一件未見到嘅事呢，唔係未見到咁簡單啊！原來我哋下一秒都好多嘢未見到，但係原來神指示俾挪亞睇，話唔係淨係一件未見到將來嘅事咁簡單，而係一件好驚嚇嘅事啊！好驚嚇，對挪亞嚟講呢件事唔單止係未睇見，完全係可以令佢恐慌嘅事。下一秒我哋都唔知咩事啦，但係神要預兆嘅係一個好驚嚇、好驚嚇嘅預兆對挪亞。弟兄姊妹，挪亞當時咧，佢毫無頭緒係咩嚟嘅？其實點解咁講呢？乜嘢係他們和大地一起毀滅呢？他們係邊個呢？乜嘢係洪水臨到大地呢？乜嘢係洪水呢？洪水點形成呢？嗱，我哋今日咧知道洪水係一個天災，我哋知道咧河流啊、湖泊啊，佢哋嘅水位即係高過正常嘅水平嘅時候，然後咧就會引發一啲嘅水流現象啊等等啊，就形成洪水啦。我哋今日知道洪水現象係天災，可能係天氣或者氣象，又或者污染發生。但挪亞當日咧，佢唔知洪水係咩嚟嘅，佢淨係知道神話俾佢聽呢一件嘅消息係好大好大嘅破壞性。但係佢唔知道呢啲係咩嚟？點解咁講呢？點解話佢應該呢係知道河水、知道雨水，但係唔知洪水係咩嚟呢？就好似今日呢，可能我哋知道天空有星星，我哋有人望到有流星雨，我哋有人望過有流星雨。但係如果有人話俾你聽紅星要毀滅地球呢，你會問咩係紅星？因為紅星呢個字喺字典裏邊，我哋冇出現過，喺我哋個腦裏邊冇出現過。其實挪亞當時咧，當聽到話神用洪水毀滅大地，其實都係噶，因為嗰個字佢冇知識、冇經歷去理解嗰樣嘢係咩嚟，超乎佢知識嘅層面。所以當挪亞聽到神話要毀滅大地，唔單止係用一個佢唔明嘅方式，用洪水毀滅大地，唔單止，仲要令一件不可思議嘅要佢做出嚟。其實咧就好似講緊 A 加 B 加 C 等於 D， 但係 ABCD 係咩呢？佢唔知係咩。可想而知，挪亞當時係面對緊一樣佢完全消化唔到嘅事情。就好似咧，我對住啲代數我都好迷茫嚇。A 加 B 等於 B 加 A， 咁咩嚟咧 ？B 同 A 嚇。挪亞都係好多問號啊！當時佢挪亞喺咁多問號嘅情況底下，依然相信。唔單止啊，佢信得好徹底啊！好徹底啊！點解會知佢好徹底啊？因為咧，佢願意肯聽神吩咐講，佢做一件佢未見過、更加唔知唔明係乜嘢嚟嘅嘢，要做一隻方舟。喺挪亞完全唔明嘅狀態，完全消化唔到、完全冇能力去理解嘅情況底下，佢仍然選擇相信去做一隻佢唔知係乜嚟嘅嘢。仲要用一身嘅氣力去做呢一樣唔知係乜嚟嘅嘢。
呢個係信心，弟兄姊妹。挪亞當時佢好可能呢，連船都未見過㗎，莫講話方舟。我哋今日都未見過隻方舟啦。挪亞當時船都未見過。點解會知挪亞未見過船呢？因為呢，佢當時住喺米索不達米亞一個陸地嗰度，側邊兩條好出名嘅河，幼發拉底河同埋底格里斯河。佢就中間嗰個大片嘅陸地住喺。咁咧，考古就話佢其實咧應該就離開好大嘅海同埋大嘅湖泊啦，都係好遠嘅路程。所以挪亞好有機會係一生都未見過船㗎。但係神話要佢做隻方舟，佢就做方舟。呢個就係信。所以咧，啱啱講到11章7節咧，其實神指示佢未見嘅事咧，唔係單單將來一件事，而係一件佢將來完全唔能夠理解、消化唔到、完全唔明，亦都唔明應對嘅方式嘅一啲消息，一個嘅預兆。咁11章7節講到，挪亞聽到神對佢講呢一個咁多問號，咁令佢完全唔知咩事嘅事情之後，聖經點樣講呢？就話佢動咗敬畏嘅心，就做咗方舟。神指示佢呢一件拗爆頭嘅事之後，佢就動咗敬畏嘅心，做咗方舟。咁問題就嚟啦，咦？神指示佢一件咁多問號嘅事，點解佢唔係動咗信服嘅心，唔係動咗信心，而係動咗敬畏嘅心嘅呢？點解唔係動咗相信嘅心，唔係動信服嘅心去做方舟，而係動咗敬畏嘅心呢？敬畏同未見之事有咩關係呢？未見之事同敬畏有咩關係呢？調翻轉嚟嘛，原來咧聖經希臘文咧敬畏呢一個字啊，可以有兩種解釋。第一係害怕、畏懼；第二係敬重、敬畏。當一個人佢好驚一件事嘅時候，望到一啲嘢好驚嘅時候，好驚嗰件事咧，就形容佢係害怕、畏懼。當嗰個人對住神嘅時候，就會翻譯為係敬畏。咁即係乜嘢呢？即係話原來呢個字係在乎個對象係乜嘢，解釋做乜嘢。同一個字可以有兩種唔同嘅譯法，在乎嘅係對象係邊個，在乎係對象係邊個。如果我哋望見將來一啲未見嘅事咧，不明朗嘅因素好多好多，我哋驚呢正常㗎。但係當我哋知道掌管呢啲事發生嗰個係邊個， control 呢啲事嘅係邊個嘅時候，我哋就產生敬畏嘅心。有一個例子啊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當時我記得八歲9歲到啦。咁咧，如果喺香港咧有一個藍田啊，舊村嚟嘅。咁咧，我阿嫲就住嗰度。咁我記得咧有一次咧，同佢食飯啦，食晚飯。咁啊，舊村咧好得意嘅喎，嗰個酒樓咧喺地牢嘅喎，所以咧要落10幾級樓梯先落到個地牢個酒樓嗰度。咁食下飯，小朋友啊8、9歲，通常就會上去啊士多諗住逛個圈買下零食嘅，通常都係大家會唔會？咁我行上去嘅時候咧，就望見佢好多兩大班人，望真啲拎住把刀，跟住兩邊人喺度對峙緊。咁我再望下有冇 camera 喺度，係咪拍緊戲？跟住又唔係喎，又冇 camera 喎。咁佢哋真係喺度對峙喎。咁咧，我當時因為凹咗落去嘛，喺個地牢，
所以你想象到咧，佢哋望我咧，可能得隻眼，得雙眼。咁我又心入面又好八卦啦，好想知佢，咦之後會點咧？會唔會真係打起上嚟咧？但係又好驚喎，一路諗咧就開始識驚啊！咁佢真係打嘅話，咁佢會走噶嘛？打唔通企喺度，咁佢跑嚟撞跌我，或者即係真係飛咗啲血喺我度，咁我點咧？但係個心又好八卦，依然企喺度，好想睇下下一個橋段係點。咁啊一路望，但係又一路驚，一路望又一路驚。跟住咧就聽到警車聲到啦。啊好啦，警察到啦，警察到我放心，因為我知道警察會 take care 呢件事，警察 control 呢件事，咁我就冇咁驚。喺一個邪惡嘅世代裏邊呢，我哋有好多嘢都控制唔到。我哋恐懼係正常嘅。如果今日咧天氣報告話下星期開始 Pleasanton 咧連續落10日雪，成個 Bay Area 落60日雪，我哋唔會唔驚㗎。正常人都會驚㗎。羅亞所以當時咧唔會一啲都唔驚，佢聽到個咁驚嚇嘅消息一定驚，人嚟㗎嘛。但係羅亞佢做到一樣好重要嘅嘢，佢選擇敬畏神多於畏懼嗰一啲佢睇唔見嘅事情。佢選擇敬畏神多於畏懼嗰啲佢睇唔見嘅事情。羅亞做到，佢將佢嘅眼光由驚嗰啲事轉移返去神嘅身上。今日我哋都係要學羅亞呢樣嘢，我哋要 fear God， 唔好 fear the future。我哋 fear God， 唔好 fear the future。羅亞係因為敬畏神，有敬畏神呢個心，所以佢聽神嘅吩咐，然後有個信心嘅回應，做咗方舟。咁啊奇怪，經文明明話佢係信，跟住又動了敬畏的心，咁即係信先定敬畏先？敬畏先勝信先啊？一定係敬畏先嘅。佢有敬畏嘅心，因為創世記第6章嗰度就講，羅亞係咩人啊？羅亞係個與神同行嘅人啊！佢一早已經有敬畏神嘅心，佢敬畏神，所以佢有更多嘅信心，有信心再驅動佢更大敬畏神嘅心。呢個係相輔相成，好奇妙嘅一個轉化。唔單止啊，羅亞佢敬畏神嗰個心呢，帶出佢對生命嘅一個好大嘅勇氣同埋轉變，好大嘅勇氣同埋轉變，讓佢可以每一日都活出佢嘅信心。重點因為佢敬畏神。弟兄姊妹啊，我哋係咪敬畏神嘅人啊？我哋有冇畏懼前邊好多不明朗嘅事情呢？我哋有冇畏懼一啲人呢？又或者我哋係咪又唔怕人又唔怕神呢？我諗呢，我諗我未信主之前呢，就係嗰種啊，我又唔怕人又唔怕神。因為呢，我好細個要自己住，我11、12歲呢就要自己住。咁我就同自己講，我要獨立，要堅強。我唔蝦人，但係都唔可以俾人蝦。咁呢，你知啦，喺香港呢，如果你要買嘢呢，冇乜秩序嘅，有時啲人，尤其是呢，你咁細個，其實排隊呢冇人理你嘅，可能你排隊排好耐，嗰個阿姨呢依然係睇唔到你。咁於是呢，我就因為冇秩序啊嘛，成日即係俾人打尖嚇，成日阿姐大大聲聲講嘢，
咁我咧就於是咧形成咗係點咧？我就成日會鬧人，我鬧到佢肯 serve 我為止。今日諗下，即係11、12歲嘅小妹妹嚇，鬧到咧即係佢唔敢唔 serve 你，去到邊度都要鬧人。咁原來慢慢咧形成咗一個嘅慢慢形成咗我係成日都用鬧嘅方式咧，諗住鬧咧就可以改變件事，諗住鬧咧對方就望得到我，諗住鬧咧就攞翻個應該有嘅嘢翻嚟，就 fight 翻我嘅嘢翻嚟。咁咧，但係信咗主之後咧，神就話俾我聽：你咁惡鬧人唔得噶喎。點解唔得啊？點解我哋唔可以咁惡鬧人啊？怒氣不能承受神的，因為咧每一個人都係神造嘅，每一個人都有神嘅形象，每一個人都有神吹個啖氣喺佢生命裏邊。你睇到嗰個人有神嘅形象嘅時候，我唔敢鬧啊！有神喺佢裏邊，我哋睇到神喺佢裏邊嘅時候，邊個夠膽鬧佢？嗰個創造佢嗰個係神，有創造主喺度撐佢腰㗎，我唔敢惡言鬧佢。所以呢，邊一個夠膽辱罵人？邊個夠膽攻擊人？弟兄姊妹，我哋要睇到佢個創造主係邊個？我哋唔係要奉承佢，但我哋唔可以辱罵佢。我哋要尊重人，敬畏神。尊重人，敬畏神。弟兄姊妹，挪亞嘅勇氣同信心係由敬畏神開始㗎。如果我哋發現我哋冇信心嘅生活，我哋好好檢討下係咪唔夠敬畏神。挪亞嘅勇氣同信心由敬畏神而嚟，然後當佢信心越大嘅時候，就驅動咗佢敬畏神嘅心，然後佢信心同敬畏再幫佢產生咗佢聖潔嘅生命。經文嗰度點樣講呢？佢話呢，憑着這信心，他就定了那世代的罪，自己也承受了那因信而來的義。挪亞嘅生命係一個聖潔嘅生命。點解咁講啊？乜嘢係定了那世代的罪啊？咩係定了那世代的罪？我哋都知道呢，我哋冇一個人能夠定別人的罪嘅，因為呢句耶穌講嘅，我哋冇一個有資格定別人嘅罪。審判嗰個係神，定罪嗰個係神。咁點解呢度講話挪亞定了那世代的罪呢？點解呢度講話挪亞定了那世代的罪呢？創世記第6章嗰度話俾我哋知呢，挪亞嗰個世代係乜嘢世代？挪亞嘅世代第6章嗰度講創世記，佢話呢，罪大惡極，終日心裏思想盡都是惡事啊！環球聖經譯本譯做呢，話好精警，佢話人在地上罪惡滔滔，整天在心裏思想盤算的只有邪惡，充滿殘暴，盡都敗壞嘅世代。哇！一個邪惡到咁樣嘅世代，只有挪亞緊守住神對佢嘅吩咐，只有挪亞一個捉緊住神同佢講嘅嘢。馬太福音嗰度點樣講啊？耶穌基督咧形容挪亞嘅世代係一個咩世代啊？耶穌基督講話挪亞嘅世代嗰啲人呢，喺洪水未嚟嘅之前啊，依然係照舊吃喝嫁娶啊，即係照舊吃喝玩樂嚇，平平淡淡，唔係平平淡淡，即係照玩啊，照過活啊。直到挪亞進入方舟嗰一日咧，嗰啲人依然係糊裡糊塗啊，依然係睇唔到。咁即係咩呢？原來挪亞嗰個世代，成個世代屬靈眼睛都瞎眼嘅，
只有挪亞一個睇得到，只有挪亞一個睇得到。嗰個時候，只有挪亞持守住信靠神呢一種信心嘅生活、聖潔嘅生活，就係斥責咗嗰個世代。當挪亞活出佢嘅聖潔嘅時候，其實神呢叫我哋要活出聖潔，因為神係聖潔。當我哋真係聖潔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唔需要話我哋隔離嗰個係污穢嘅，因為我哋聖潔嘅時候，神就奇妙地分別為聖，讓別人睇到你係唔同嘅。所以你唔好自己聖潔嘅時候，你就斥責隔離嗰個污穢。我哋做好自己嗰 part， 我哋成為一個聖潔敬畏神嘅人。聖潔同世俗唔係我哋去分嘅，我哋本分係我哋做聖潔嘅人，然後神會分邊一個係世俗。所以我哋唔好指責人，做好自己，活出自己嘅聖潔。唔知咧，挪亞嗰個世代邪惡定係我哋現今嘅世代邪惡？尋日喺 Tracy 講嘅時候咧，陣間唔係係咪？尋日一個世代咧，社會咧有9個嘅架構去建立嘅。嗱，第一咧，一個基本嘅價值觀，即係話成個社會用啲乜嘢嘅道德標準，用啲乜嘢嘅理念去開始咧。美國就用基督教嘅觀念去立國啦，基督教嘅信仰立國咯。咁但係即係之後係點就不評啦。但係即係我哋一定會有一個核心嘅原則，有呢個嘅文化去建構呢個社會。第二咧就係治理同領導啦，即係話要用啲乜嘢嘅方法，用啲咩嘅法律，用咩法則去管治呢個社會，係民主啊定係冇咁民主咧？第三，經濟系統就係話你會選擇用一個資本主義嘅系統去管治啊，定係冇咁資本主義啊，甚至乎係社會主義啊，定係咩主義呢？咁而經濟主義呢，就產生到稅務啦，點樣去設定稅務點樣收咯？呢3個最 core 嘅結構去建構住一個社會，然後下低咧就會係由呢個嘅架構就開始去建立社會有咩福利啦，社會嘅架構例如話健康有咩保障啦，教育啦，點樣去設定佢哋教育點樣做？例如我哋就係即係由 K 至12年班都係免費教育啦，有一啲國家唔係咁樣嘅。大概呢一個社會一個世代嘅架構就係由呢9樣嘢去組成，呢9樣嘢互動嘅，呢9個嘅元素去幫助一個社會不斷嘅演進。咁我就所以咧就問到一個問題啦，尋日我就話如果咧大家要俾分1至10分嘅話，1分當然最低分，10分最多分，你會俾而家嘅社會幾多分呢？尋日 Tracy 話0分。而家嘅世代你會俾幾多分呢？1到10分。如果要俾啲顏色呢個嘅世代，白色到黑色，你會俾呢個世代咩顏色呢？白色、淺灰色、深灰色定係黑色呢？挪亞嘅世代呢，佢冇咁多結構，但係佢一定係黑色。點解知佢係黑色呢？因為聖經嗰度講佢話，當時係所有人整個嘅地上罪惡滔滔，整天心裏思想盤算嘅只有邪惡。我肯定嗰時係黑色嘅，因為當人心裏思想邪惡嘅時候，佢管理嘅社會都係黑色邪惡，一定。
當人心裏思想邪惡嘅時候，佢管治嘅社會都會係邪惡。但係聖經講咩呢？挪亞係咩人呢？挪亞，聖經用3個字形容，3樣嘢形容佢。創世記6章9節，一句說話，3樣嘅特質。佢形容挪亞係義人、正直、與神同行嘅人。義人、正直、與神同行嘅人。喺一個黑色嘅世代裏邊，做一個正直嘅人容唔容易呢？黑色嘅世代裏邊做正直嘅人容唔容易啊？一啲都唔容易啊！因為當全部人都黑色嘅時候，你要正直，你會好懷疑自己嘅正直係咪有問題噶？你會好懷疑自己嘅價值觀係咪有問題啊？你會好懷疑自己做嘅嘢係咪傻噶？點解要咁正直啊？所以挪亞喺一個黑暗嘅世代裏邊，要被神咁樣去稱讚，做到呢一樣嘢一啲都唔容易。呢個世代而家都係咁，好迷茫嘅，好黑暗嘅。High school 嘅小朋友呢，都唔係小朋友咯。High school 嘅學生呢，佢哋要寫文噶，寫文寫得一篇好文章先可以考佢心儀嘅學校，係咪啊？咁有啲學生呢，佢哋可能家長呢就會請啲老師教佢寫嗰篇文。嗰篇文可能不停改完又改，花好多晚寫，寫完俾人改，改完又再改，用好多心機寫。但係如果當個小朋友個 high school student 見到隔離嘅同學仔全部都用 ChatGPT 嘅時候，佢用唔用好啊？如果佢用隔離嗰個用咗之後寫個篇文仲好過我改完又改，改完又改，花咁多晚去改，佢寫完仲好過我，咁我用唔用好啊？當所有人都用嘅時候，我唔用係咪好傻啊？如果我考唔到，但係隔離嗰個考到，咁我咪真係好傻咯。年青人面對好多呢啲嘅迷惘，點樣去活出正直啊？如果我哋做嘢嘅時候，一個 team 成個 team 都唔介意講大話嘅，但係你唔想講大話。如果你唔講呢，就可能累咗成個 team。咁你講唔講？累咗佢哋喎，可能好迷茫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喺呢個世代裏邊，黑暗嘅世代，要行出聖潔、做正直嘅人，一定有迷茫啊！但係聖經話，當越迷茫嘅時候，我哋越迷糊嘅時候，就越要活出聖潔啊！點解聖潔嘅生活要憑信心啊？我哋就咁做聖潔嘅人，做出聖潔嘅生活咪得咯？點解要憑信先可以活出聖潔咧？點解要憑信先活得出聖潔？因為你活出聖潔嘅時候，你要付上代價㗎。弟兄姊妹，我哋選擇活出聖潔、跟從神嘅時候，我哋要付代價㗎。當我哋教我哋下一代你做正直嘅人，你活出神嘅聖潔嘅時候，我哋都要教我哋下一代要付上代價。但係我哋相信神會俾翻我哋所付嘅代價，我哋佢加倍嘅祝福俾我哋，佢要我哋行出聖潔，呢個係祝福，唔係咒詛。弟兄姊妹，我哋相唔相信呢樣嘢？我哋相唔相信神要我哋活出聖潔係一個祝福，唔係咒詛？呢個就係信心，弟兄姊妹。我哋信得過，即使我哋付上代價，神會加倍俾翻我哋。挪亞當時佢係喺佢嘅世代裏邊大笨蛋嚟噶，
個個都去吃喝玩樂嫁娶，挪亞自己一個埋頭苦幹喺度起方舟，冇人知道佢起緊乜，佢自己都唔太清楚起緊乜，大笨蛋嚟㗎。但係挪亞願意，佢要遵行神嘅吩咐，佢要做正直嘅人，活出聖潔嘅生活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就係學挪亞呢樣嘢，我係相信信靠神嘅人，神唔會要我哋蝕底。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親愛主，我哋多謝你，透過挪亞嘅信心，透過挪亞嘅生命，你提醒我哋，喺呢個世代縱然黑暗，但我哋唔係冇盼望，因為有你。我哋雖然見到前面好多不明嘅事，我哋好多未見嘅事，但係你今日提我哋唔需要驚，我哋只管將我哋嘅眼光由怕將來嘅事轉移到去敬畏你。你又教我哋喺呢個黑暗嘅世代裏邊，當我哋要活出聖潔嘅身份，我哋要學做正直嘅人嘅時候，好多嘅迷惘。但係父啊，你再一次提醒我哋，我哋真正嘅信靠就係信得過你，你唔會要我哋蝕底，你一切嘅只有祝福，沒有咒詛。父，我哋多謝你，多謝你，你教我哋行出呢種信。多謝你話語嘅寶貴，我哋同心禱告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Amen。